咚咚咚咚，哇！東華幼稚園奇趣頻道。從前東華三院有一間幼稚園，喺學校個個學生都係廚師，唔止煮食好味，講個秘密俾你聽，仲個個都好有型噶，唔係外邊有型啊，係有營養嗰啲啊！唉，我仲諗緊啊，大師兄，憑你嘅實力一定會贏㗎，去啦去啦！唉，我唔係質疑我嘅實力，只係咩呢？只係怕我唔夠有型。唔係啊，你都好有型啊！係營養嘅型啊！雖然我廚藝出眾，但係今次嘅比賽係有型小廚師，所以用嘅材料都需要好有營養㗎。有型嘅材料啊！我有辦法。老師，呢啲菜有冇農藥㗎？傻豬梗係冇啦。咁呢啲魚有冇用消炎藥㗎？梗係冇啦。東東話呢個係魚菜共生系統，主要嘅維生物由菜嘅根部提供。菜需要嘅養分就由魚嘅排泄物供給，各取所需，完全唔需要化學嘅物質同埋農藥嘅幫助，菜同魚都可以茁壯成長。揾到啦，東東就係佢啦。吓，係佢？呢啲菜同埋魚，咪就係最有營養嘅有營材料咯。係喎，但係啲魚咁細條，要養幾耐先可以做食材呢？睇完我哋嘅片，記得睇埋下面嘅連結，延伸、閱讀、吸收咁多育兒資訊。